個自我介紹嘅視頻啊。啊，咁好簡單啫，媽媽就做呢行噶嘛，係咪？我唔係好信你咯。過場嘅話，我係張嘟嘟，我係陽光班嘅小朋友，我4歲啦，我有一個哥哥同一個姐姐，天方掌聲。滿意嗎，寶寶？哇，你好犀利啊，柒頭。咁你要點樣嘅？你自己講啊嘛。我不要土味的，最好有小朋友，仲要 fashion 嘅。好嘅，冇問題。我是一個小嘟嘟，我來自那個太陽班，很高興和你交朋友。嘿呦，嗱，小朋友 fashion 夠唔夠 fashion 啊？不要哭，不要哭，你想要乜嘢講 ？Miss 話最好有家庭成員，最好有家鄉特色。咁你睇下呢個得唔得？大家好，我係嚟自廣東嘅張嘟嘟，好高興認識大家。哎呀加哎呀，多謝。柒頭，這個學士一定要上嗎？我可唔可以退學啊？